咁想着情趣內衣嚟，好勁爆程度係超乎你嘅想像，即係未。Hello， 早晨大家，呢個係 Day 2嘅朝早，我哋已經準備好晒，準備出門啦。我哋嘅第一個行程係冇去到，本身諗住去食早餐，但我哋冇去到，因為實在太攰。起身嗰下已經覺得自己係咪已經20歲？因為我手有腳腳有痛。而家已經差唔多12點，我哋準備出門。樓下錄埋今日嘅 OOTD 先，我哋而家出門啦！琴日買嘅手襪，因為太凍啦，真係。因為我哋而家行去雲大嗰邊，因為我屋企喺近雲大。係啦，同埋因為雲大又係有一間我好中意嘅邊嚟鋪，我都想去嘅。但我係一個好著名嘅食衣衫咩，着咩衫咩。琴日你有冇同佢分享個名？有啊，明道間你行到去咪就係咁樣，所以希望今日嗰間係仲存在。哇，好靚啊！係啊，好靚啊！俾大家欣賞下先，好靚嘅陽光。Home Vintage， 我最愛嘅 Vintage 鋪住嚟執笠，咪太好啦 ！Vintage 呢間，佢真係啲個店主係一些些襯好晒咯，跟住勁靚咯，真係好靚啊！呢間啲嘢係完全嘅 style 喎，好靚啊！睇下，就好咗呢一套套全部勁靚咯，跟住仲有啲首飾我之前都有買，真係勁靚咯，有咗好多好古物嘅嘢。有啲勁靚古物，哇！好多豹紋褸褸啊，好靚，好想試添又，但我琴日已經買咗件豹紋咯。呢條裙佢真係好靚，應該攞嚟襯 layering 喺下邊，好靚佢啲 detail 位，佢啲 lace。唔好理佢係咪清楚。好，左右請大家俾3秒大家選擇，3、2、1。買咗嘅。我會揀呢件，呢件靚過嗰邊真係情趣內衣嚟㗎嘛？做乜想着情趣內衣啊？打爛，冇影我。哦，好靚喎，佢襯得。我要嚟試下啲衫，呢個試衫嘅過程俾大家睇，好意思。呢件紫色其實就咁睇幾靚，但我覺得我而家咁樣襯，好似還好，定係我條粉紅色嘅拖鞋出咗事？Oh no！ 正好似好靚。幾靚，佢呢個係我覺得襯佢本身自己 style， 就係啲綠綠啡啡嘅嘢。我你買呢隻，我呢隻係35,000蚊，我覺得好靚，已經決定咗要買。佢買夠5萬蚊可以抽獎，咩嚟㗎？哦 ，One more time。One more time 啊！哦，咩嚟㗎？唔知啊。One more time。OK， 減2000蚊。咩嚟㗎？一件嚟㗎2件啊！哇，好多件啊！哇！呢個已經唔想講咁多件襯。哇！我俾心心着啦，因為呢個同你而家着緊嗰條凍嚟講差唔多啦。嚟講係差唔多。我哋而家要快啲出發去漢南洞，我哋已經比原定時間遲咗勁多。而家去呢個漢南洞，跟住就喺搭到嚟海江鎮站3號出口，之後我上網睇話係3號出口之後直行，有條樓梯一落去就係漢南洞。而家係3號出口出嚟，年紀大。真係咁嘅，年紀大就係咁噶啦。我哋揾唔到哈能行啊，直行求其見到個路口啊，轉咗落嚟啦。Ardy， 我要幫阿媽咪買啲條，真以為呢間係 Mardy， 但係好似唔係，我哋應該認錯咗。呢間到嚟係 Outlet 嚟，出望多次呢間係咩？係咩？但係係呢個名嚟嘅喎，點解㗎？係呢隻臘腸狗咯。迷幻風，我哋好似真係方便咗個意。我哋咧想行呢間鞋鋪，原來佢全名係有全名，唔知講啲嘢。佢係啲簡約鞋鋪，各種各樣嘅鞋我都唔知。你知唔知邊度 ？China，Made in China， 好似唔係好係我 style 啊。都唔係好係我 style。我哋嘅第2個目標 ，Blue Elephant。呢個係韓國呢邊
好多明星、韓星都會戴嘅一個，好似話啲人係嗰個 Gentle Monster 嘅平替咯。有啲似潛水鏡，有啲似潛水鏡，有啲似 3D 眼鏡咯呢副。層梯真係好高，睇對八字腳行。即係嘅 Marley 喺呢度啊！唔知我媽穿咩色，好以為佢係媽媽，所以要黑色啊！買咗一件俾媽咪，係一個唔知點形容，係佢想行嘅香水鋪，叫咩名啊？Blue。你中意咩味啊？我唔知啊。我個人係好中意啲茶味、茶單味。呢個好淡。我先聞咗呢個係一個骨子味，跟住香，佢會令人心曠神怡嘅味道。咩味啊？你聞下我唔知。中意茶花味。你睇下呢個。邊啲係你香水即係噴身嗰啲啊？好哇，係好舒服嘅香味，好似攞嚟噴，真係好香啊！聞下，你鼻塞，好淡我未聞到。呢個就係呢個都好香，呢個好似好啲，都係淡，佢啲香係偏淡。好咯。定係因為純粹係已經俾人聞晒，你再噴啲出嚟聞。頭先行完呢個漢南洞啦，跟住嗰度附近實在冇嘢食，所以我哋而家決定嚟體育巴蘇附近揾嘢食，但係實在太肚餓，所以我哋喺呢個叫咩地下鐵嘅嗰度揾咗一間食呢啲小食。떡볶이同埋呢個魚糕湯好飲嘛？好舒服，飲翻啦，好凍㗎嘛，飲翻啖暖嘢好舒服。嗰啲辣啲好食，好辣啲，係咪好真係甜？我哋而家喺出口一出嚟，呢就一間嘢食，佢係食日本嘢。其實呢個係一個 challenge 嚟。有諗緊食咩？佢諗住食飯，諗住食麵咩嚟？誒，信用卡結帳喎，佢呢度係冇得俾現金。Can we pay by cash？借現金是嗎？現金的話哦，好啊！終於有飯食啦，好感動咯！咖喱烏冬好似好好食，再加3隻餃子。呢個係咩嚟㗎？炸豬扒飯。炸豬扒加飯咯，跟住加餃子。我呢個係四川餃子，佢嗰個係肉餃子。大鍋咩？香，好濃郁嘅咖喱味。幾好食！佢啲肉係有少少燶燶地嘅，或者煙燻咗少少。即係日本咖喱，都係咖喱偏甜咯，甜嘅炸餃子先係。喺韓國食日本餐廳食四川餃，佢點醬啊？好食喎四川餃。我係普通嘅辣辣啲肉餃，因為我好中意食餃子。我一般嚟講，只要係餃子都覺得好食。但係先仲仲有少少時間，就要準備體育巴蘇。其實好趕時間。我哋啱啱睇完呢個巴蘇，睇到我熱血沸騰，係真係熱嘅，面都紅埋，完全唔敢擘大隻眼睇啦就你。係啊，真係好勁爆程度係超乎你嘅想像，即係未到裸體嘅，但係半裸體咯。跟住佢如果抽觀眾上台咧，係勁爆過啲海洋公園巴蘇好多好多倍，即係冇除衫嘅 sex show 咯，冇除衫嘅 sex show 咯。就係呢個啦，佢係喺 B1 樓 YOY。我哋透過呢個 Trip.com 買，唔知點解仲有呢個 photo taking 時間，但係唔係全部人咯。係啊，特價得嚟又有得。
係啦，我哋係大概281蚊一張飛咯，但我哋係坐咗 R 席，但係其實 R 席已經睇得好清楚。跟住而且仲有機會佢哋會摸，即係會係有機會，你都會摸到佢哋嘅，但係睇你自己嘅 preference。有大隻，都幾好睇，全部都好大隻喎。我哋喺跳又跳得咁樣嘅。講得最多就係咧，呢張嘢都幾抵睇啊！但我全場係成日都咁樣，我真係唔敢睇啊！我係咁樣。頭先同佢哋影相都係耶咯，同佢哋耶，但係人哋隔離啲可能啲睇開嗰啲攬埋去咯，我見到。幾好喎！係啊，直接箍頸。我而家翻雲大，我拎住太多有你。頭先喺漢南洞買咗3袋 Mardi， 唔係呢袋係佢買嘅啫。係啦，跟住總之太重，我哋而家翻雲大，跟住放低嘢之後諗住再喺雲大度行下街。拜拜。我哋頭先翻屋企休息咗一陣，跟住而家就出翻嚟雲大呢邊，諗住行下街。跟住而家落咗嚟一間 vintage 鋪，因為我最中意行 vintage。呢間好大間，喺呢個雲大有間 Olivia 隔離一落嚟。喺韓國最麻煩嘅一樣嘢就係咧，每次入室內咧就會好熱，要除咗件外套佢，跟住就好麻煩。出到去真係好凍，又唔可以唔着。我中意食嗰雞脷棒。我哋但係邊度睇 menu 啊？我哋睇完先入嚟喎。Dark chocolate 啊！Dark chocolate 可以啊。食 dark chocolate 好嘢！我呢度有 menu 嘅。又蠢咗。啊！咁快得咗啦。係咯。哦，定好好食喎！好大條黑朱古力，黑朱古力。好食啊！好好食。我哋本身想影嗰個咧，佢閂咗門，所以我哋而家就諗住隨機影，見到邊間影邊間，好識影晒佢。喺韓國影真係好平，大概係平香港呢度4000蚊先係廿零蚊，平香港3倍咯。我香港影一張呢邊可以影3張啦已經，所以唔影係對唔住自己。真係啊！OK， 我哋而家要影下一間，行咗2步又有另一間啦。我哋而家係嗰啲咁嘅人生4格路口。呢個唔係飛機嘅廁所咯，就係飛機嘅廁所，完全唔 get。嚇？你等多啲咯。我會浪費咗呢張頭，我願意為大家犧牲。佢閃出嚟嗰下係，見唔見到大家？閃出嚟嗰下超級靚咗。好，我哋而家又揾到下一間啦。3間啊！望下，瞓喺啲都幾靚喎呢間上面，係咁樣。但我哋要等人哋影咗先，有人影緊啊！紅呢間，係咪 R 嗰個鏡嚟？唔係，唔好意思，我呢度可以影相我哋。我哋而家影住相先落去。我 feel 到我哋影得好。最後一張。攰死啦！影呢個，全搞唔落手。點解全部都兔仔啊？眼都眯埋，我個口又擘大。而家買呢個鯛魚燒食，2000蚊有2個勁抵食。成日見到啲韓劇咧，或者啲韓綜入邊會啲星會食咯。其實我係未食過，但係未食過。鯛魚燒本身唔係日本嘢嚟嘅，好似銅鑼燒。呢個係啊，我中意食啊，一定要紅豆，我都要食紅豆。魚，哇，好可愛啊！一人一條魚，平啊！我都想食，挺貴好味啊！我覺得熱啲好味啊！你拎住啊！我覺得好食喎，冇手啊！俾大家睇我模型啦，要唔得？佢有啲糯糯地嗰啲叫咩啊？
即係煙底嗰啲啊，佢係，我覺得好食喎，係我中意嘅嘢。我中意紅酒啊。韓國係真係勁多開24小時嘅餐廳咯，我哋屋企樓下已經有一間。如果你夜晚咧，好似我哋呢啲咁為食嘅人就超級方便。我哋而家準備翻屋企咧，但係決定去買咗琴日食咗一個 yogurt，好好食，即係我個人覺得好好食啦，因為我都幾中意食 yogurt。跟住佢仲有配咗啲朱古力谷物喺隔離。好好食啊嗰個。唔係講我想食 tteokbokki 真係。因為我覺得呢兩日仲未食到好好食嘅 tteokbokki。泡菜煎餅。一陣樓下買翻去食咯。我哋係喺間 Nice to See You 度買牛油。呢個啦。呢個好好食啊！我覺得。我哋諗住過嚟睇下有冇垃圾膠袋啦。忽然間發現條友原來嗰日將我哋個特登買過嚟嘅諗住用嘅呢個咩保濕噴霧，佢唔係一個爽膚水嚟㗎，佢真係加濕器嚟㗎。跟住點知原來放咗呢度幫人加濕啊咧？喺度咯。係啊，我哋已經翻到民宿啦。好差。跟住頭先出面偷咗條 HDMI，我哋今日就可以，雖然有呢部雞雞嘅電視，我哋可以坐喺呢個地下度睇呢個 Netflix。如果駁到嘅話，冇錯。好嘢！咁我哋嘅 Day 2就完結啦。我哋聽日再見。聽日已經係準備係咪叫唔係未到啦？剩尾嗰日啦，聽日。我聽日會去聖水。拜拜。中意嘅地方。拜拜啊！拜拜。拜拜。